迎大家好，我叫馮柏浩，今日我就開3包連擊大師，睇下中唔中好嘢。第一包嚟，然之後有啲咩呢？睇下個畫面好靚，好靚啊個畫面。我買咗個1擊，但佢比較渣嘢，冇剪到啲卡，啲卡好低。我剪呢度啦，冇呢度安全啲。我差唔多剪到啲卡啊！1、2、3、4，第一個，第二張，第三張，特別喎，第4張，哦，第5張。冇好嘢，第二包啦，第二包連擊大師，我 feel 到我剪到啲卡，但係我其實冇。我同埋點解我見到閃？我見到閃一下喎，一隻，你睇下，兩隻，唔好意思啊，但我已經睇到啦。我都有一隻，我房入面都有一隻呢一隻，又中多一次。No way！ 好，我覺得嗰張卡係咪好稀有㗎？我都唔係好知。最後一包。1、2，1、2、3、4，然之後就係呢隻啦，呢隻啦，呢隻啦，等級球啦，同埋龍蝦，冇好嘢，但係冇啲好嘢呢一包，但係有一張好嘢嘅，2張呢一張。房入面呢一張啱啱開嗰個，謝謝 Lisa，謝謝 Lisa。